間保齡球場仲喺呢度。冇咗。好 OK 啦，夠鐘。好啦。好，咁啊先係有請其中一位戴起頭之紅嘅新上嚟先。啊，好難得㗎，我以為你戴上嚟㗎。OK。係。好，其實啲有冇啲去到頭啊？OK 嘅。OK 好。係啦。就睇編埋落自己度喎，個女士。出嚟講啦。其實呢個最妒忌啊，我頭先好妒忌啊。貼面啲頭髮。好，咁啊另外嗰位啦喎。大家睇到嘅 design 係嘛？你哋有留意下？即係跟住睇全部頭，我記住呢個 design 啦，今次要留意下啦。我好想問呢位女士，你結咗婚未㗎？係啊，咁第日真係好難明白咁嘅情況，加入以後。通街就係嘅啫。通街都係啊！我都得。好啦，咁啊，我都好似我咁。老條口咁啊，華哥，你覺得邊個靚啲咧？佢哋兩個係咪同一間 design house 出嚟嘅咧？佢哋兩位朋友都大部分即係嚇，都係非常之中意呢個蝴蝶結嘅。咁喺呢度咧佢哋就將嗰個蝴蝶結咧轉咗做一個深深嘅表現，裏邊仲有一粒鑽石。佢亦都係喺裏邊有一個深深嘅出現，所以無論點樣都好，喺呢個情況一定係平手㗎啦。即係兩個都有禮品啊！通常禮品之後咧，不如咧兩位女士同華哥再影張合照啦嚇，可以咧見證住啦你哋將呢個咁靚嘅圍巾啦整靚咗之後咧，就送俾阿天王嘅。你唔影？佢得我揾到先得㗎。而家影合照。小心啲，好多人妒忌你哋啊！好，多謝晒，唔該晒兩位，多謝晒華哥嘅，俾啲掌聲。好啦，今日嚟到啦，同我哋見面啦，想睇嘅電話要送翻俾華哥嘅，我哋先有請港鐵商場總零售事務經理胡亮亮小姐 Cindy 再次上場，唔該。同埋有我哋7對嘅花仔花女一齊上嚟台上面啦噃，一齊要高合照兼且咧。有個禮品咧送翻俾華哥嘅，就係呢個係咪咁有心思嘅花盆啊？唔該晒，胡小姐。大家見到啦，德福廣場咧，場裏面咧有好多唔同嘅花咧做裝飾㗎。最靚嘅一盆咧，就當然喺華哥嘅手上面啦。多謝華哥今日嚟到德福廣場同我哋見面，亦都預祝佢嘅電影《我知女人心》票房大賣。係啦，咁多謝可以上嚟啦，唔該晒。係啦，一齊上嚟花，咁咧玫瑰花咧一齊影合照嘅。咁啊喺呢個入邊嘅情景之啦，大家可以欣賞到我知女人心，同你身邊嘅情人咧一齊呢個2月份睇呢套電影咧，一定會非常之浪漫溫馨嘅。係啦，咁啲小朋友係啦，遮住你哋喎，見到少少係嘛？係啦，可以行啦係啦。好，我哋影合照啦。小朋友，cheese。日日旺場，我知女人心同樣票